Hello，大家好啊！又係講下新買到勞力士一隻手錶嘅時候啦。上一次咧就係講咗係Explorer 啦，今次就係喺4月份嗰陣時候咧買咗佢嘅細佬啦 ，Explorer 2啦，亦都係講翻啦。咁點解中意一隻Explorer 2咧，咁就係亦都係講咗係情意結啦。早喺1999定98年嘅時候咧，嗰陣時我都係中意玩攝影嘅。有朋友介紹話：喂，不如買一隻 Explorer 2啦。嗰陣時咧買 Explorer 即係勞力士咧有8折添嘅，而且當年 Explorer 2咧係2萬多啲嘅啫。咁你諗下嗰陣時幾平？如果相對嚟講買一個相機body嘅價錢嚟嘅啫。咁嗰陣時就冇買啦。咁就後來就經過2000年之後，就一直都想買翻一隻 Explorer 2嘅。咁最後都喺4月份買到啦。咁今次又係講下，咁齋講呢隻 Explorer 2就冇乜特別，所以攞埋佢嘅阿哥嚟講嘅。呢個應該佢出先㗎啦，1950幾年嘅時候出先㗎啦。另外我亦都會講下咧佢嘅呢個 Explorer 2佢嘅堂兄弟啊 Tudor 嗰個嘅Back Bay Pro， 其實就係好似功能外觀都非常似嘅。咁我會下一集講嘅。咁先講下呢兩個嘅 compare 啦，呢兩隻 Explorer 阿哥佢出先啊嘛，呢個係細佬，呢個 Explorer 2啊嘛。我而家買呢隻咧Explorer 咧，佢係40mm 嚟嘅 ，Explorer 2咧就係42mm。如果睇下 compare 咧，其實佢哋差別就係話喺 Explorer 2係多咗 GMT 啦。同埋有個日曆嘅啫，即係唔好計個直徑大小啦，因為42同埋40mm， 大家都係一個 fix 嗰個嘅 bezel 嚇，仲有係多咗框架啦，大家都係板帶，大家其實都係有 Easy Link 嘅，大家都係有個 Easy Link 嘅。咁 Easy Link 咧就喺呢邊啦，嗱。咁樣就出咗嚟啦，呢度係出咗嘅，咁樣就拍翻埋入去啦。大家都係有一個藍色嘅夜光，咁勞力士咧，佢哋就唔係話用一個 Super Luminova 嘅夜光，佢哋叫做佢自己出嘅自家嘅夜光叫 Chromalight。兩隻佢哋嘅夜光都係一個碧藍色嘅夜光，咁我會 show 出嚟咧示範睇到嗰個夜光係點樣藍色法嘅。所以就係如果咁樣比較嚟講咧，係個分別就係呢兩樣嘢。Explorer 我嗰陣時買就6萬幾啦港幣。而 Explorer 2咧就係8萬幾啦，咁呢2萬蚊就係差別就係喺 GMT 日曆，即係主要係 GMT 日曆啦嚇，即係唔計啊咁嘅 crown guard 啊咁樣啦，或者大咗直徑細咗直徑咁樣。咁如果作為一個即係日常佩戴嘅話，咁可以大家可以考慮下，睇下中意邊一隻啦。咁主要咧，今日就係講翻啦，Explorer 2。咁多謝大家個嘅收睇啦。咁下次我就會製作Explorer 2同埋帝舵嗰個 Back Bay Pro 嘅比較嘅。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